Unbox， 我係刀鋒啊，喺度咧先祝大家咧2026年啊心想事成啊，生活愉快啊！係啦，咁啊嚟到呢個2026年嘅1月啦，咁啊全新嘅一年開始啊，咁啊睇下呢個 Bandai 咧1月份咧有啲乜嘢嘅產品推出啊！嗱咁啊，再同大家講多次咧，每年規矩咧，咁1月份因為有日本嘅年假啦嚇，連續嘅假期啊，新年假期啊，咁所以咧1月份應該一般發售嗰邊咧就會比較少啲嘢推出嘅。係啦，首先咧1月10號咧，哇仲出緊呢啲咁嘅國之桑啊！咁今次咧啲國之桑就係用咗啲拉打嘅樣啦，咦 Over 啊嗰啲咩 Master 嗰啲全部都齊晒啊，布甸啊嗰啲全部啲樣都齊晒。哦，係因為佢呢個係 Kamen Rider Gabu Bastion啊，咁所以咧就全部都係啲拉打樣嘅國之桑啦。嗱對比呢個吸蛇毛啊夢境膠囊咧，我真係寧願儲翻嗰啲國之桑會過癮啲咯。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呢個 Legend Rider 吸蛇毛 Kira Version 啊，即係閃令令版本啊。啲 Kuga Blade 啊咩科蛇其實之前都有買過啦，已經佢又整多個即係發光閃令令閃卡版咯，即係哇真係吸引力麻麻地喎呢啲。好啦，之後咧到上旬，咁啊都係扭蛋啦，17號，跟住19號、20號中旬。咁呢個扭蛋咧就係出一啲無面超人嘅變身 item 嘅鎖匙扣，點解會撳入嚟咧？因為我見到有黃蛇嗰個卡盒啊，咁啊呢個好靚，好想要啊！有 Faiz、Kaiser， 跟住 Kiba、Diendo， 跟住呢個係 Tank、Rabbit 即係 Build 啦，嗰支桑啊布甸，跟住同埋呢個 Capsamu 啊，咁啊都幾得意啊呢個。咁啊都可以成 set 賣嘅，咁如果去到日本咧，咁我見到應該都會抽，咁希望可以一嘢抽到黃蛇啦。係啦，咁之後都係啲扭蛋啦，係啊，因為好似今年係9連休啊，如果冇記錯，咁所以嗰啲運輸啊或者貨倉咧都可能係放緊啲新年嘅年假，咁所以就比較少啲。嗱24號咧就有呢個 Ultraman Action Figure 啊 ，New Ultraman Z Original， 咁啊呢個就係 New Generation Stars 嘅版本，就多咗個斗篷嘅。係啦，咁啊全身22關節可動，我自己都幾中意 Z 嘅 Original， 即係呢個我覺得靚過 Alpha Age 嘅。咁啊，仲有埋個斗篷咧，都幾靚仔啊呢個。嗱，跟住31號咧有呢個 Ultraman Action Figure New Ultraman Tiga， 咁幾撩法啊呢個，有咩咁撩啊？哦，嗱，我睇翻簡介就係話咧用咗個全新嘅 body 嘅新 body 啊 ，Omega 今年開始嘅新 body 啊。咁啊，所以佢個可動會再提升，同埋有啲新嘅波裝嘅。咁啊，如果中意迪迦朋友咧，咁呢啲係啲平價嘅玩具啦，咁可以買嚟扭下嘅。嗱，跟住咧，同日31號咧有呢一個嘅 Gozu Buster Mega Godzilla 機械哥斯拉，呢個咩產品嚟㗎？咁啊，全身有7個關節可動 ，Battle Scene 再現，咁亦都有呢個 Finger Missile 啊。係有7個關節可動嘅 action figure， 咦呢個冇乜點留意喎。嗱，跟住呢個係1月下旬嘅，哇咁得意，即係狂出啲 mini 版。咁今次呢個 mini 扭蛋咧就係呢一個嘅超全集嘅 series 啊。咁啊有 Kuga 同 Akito 超全集嘅微型扭蛋版啦。咦佢真係裏邊有頁數可以再現嘅喎，係咪真係齊晒咁多頁先嚇？係都幾癲喎呢本嘢。另外咧1月下旬亦都有呢個嘅 Legend Rider Warlam 5啊，咁呢個HG 嘅扭蛋啦。咁啊今次有 Akito 啦，啱啱公布咗有呢個 Akito 展啊，跟住有龍騎啦、電王啦、Ghost 啦。嗱呢個系列咧原本就標榜住就即係高技術咧、超精密彩色啊咁樣好靚嘅，咁但係我見到都偷有。都好多地方冇上色喎，越出越衰喎呢個系列。好啦，之後都係1月下旬嘅有呢個 Matsubo 機啊，咁啊呢個呆等待系列 Super Sentai Roboto 第2彈啊，咁有呢個 King Oja 啦，有呢個 Dokkyo 幾靚喎，
佢兩個火車可以咁樣屈埋，變咗隻手咁樣，好得意喎呢個。咁另外有呢個 Shinken-O， 跟住仲有呢個無敵將軍啊！哇，好 cute 喎！佢呢個系列咧，可以將一啲咁硬邦邦、紅豆豆嘅機械人咧，全部變到好 cute 啊！睇下扁晒嘴個 King Oza， 好萌喎，唔錯，呢個系列係幾得意嘅。嗱呢排咧，阿刀自己咧就中咗毒啊，好中意 LESSER FLAME 呢隊嘅韓團啊。咁今次咧就有呢個 LESSER FLAME 成 My Melody and Kuromi 嘅 cassette tape， 哇，很想要喎！日本一定要抽啊！咁啊有呢一個車翁啦，跟住有 Sakura 啦，呢啲就係 Melody 版啦。嗱，阿刀最中意嘅 Kazuha， 不過樣就有啲微妙嚇，佢唔講 Kazuha 我都唔認得係一葉嚟嘅嚇。跟住哇 Kuromi 版幾靚喎，都係啊車翁 BB 啊 Sakura 啊，跟住喂睇埋 Kazuha 先。不過啲卡通樣就真係唔係咁似，不過去到日本咧，應該我都會即係抽一抽嘅，見到會。好啦，睇完一般發售咧，咁啊再去埋呢一個雲 map 啊 Tamashii Nation 1月份有咩發貨嘅產品啊？好，咁首先有啲 SHF 嘅 Goku Black Super Saiyajin Rose 咁啊黑悟空，我又出嘅，好似出咗好多次喎。今次呢個有咩咁特別啊？定還是單純係再版啊？我睇翻簡介咧，就話佢個顏色咧，你見到件衫咧係有啲紫紫紅紅咁樣，佢就話係一個咧俾嗰啲紫色嘅火焰咧包圍住，有啲反光嘅效果嘅。哇，咁都可以出多次！Bandai 真係好嘢。好啦，咁之後咧就 SHF 嘅山治啊，亦都係呢個冒險嘅黎明啊。咁就係呢一個嘅 One Piece 啊，早期山治嘅造型啦，咁後生好多，哇發脾氣，一腳 shoot 落去。咁呢個山治嘅腳可動一定要好高啦，成日都整啲一字馬擘腿咁樣，話呢個正啊！廚師嘅雙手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佢係用腳嘅。咁另外有擔煙仔嘅手型啦，哇都又係好多手型，同埋攞住兩碗湯啊，都幾過癮嘅。咁有埋阿路飛呢個咧舐舐脷伸晒脷呢個樣換啦，拉面霜啊，咁個好鹹濕嘅樣啦。係啦，終於咧呢一個嘅初期嘅成員咧就全部集齊晒啦。咁應該大家都冇唔買山治嘅理由啦。好啦，跟住有呢個 Metal Robot Tamashii， 有呢個 New Gundam阿寶嘅最後嘅高達啊，最後乘坐嘅 New Gundam。不過 New Gundam 出親每一次都好似係好大話題性，雖然出咗好多商品啊，咁但係每一次都好有話題性啦。咁有個顯翻血可以飛啲浮油炮出去嘅。咁呢隻嘢都幾靚喎，高高瘦瘦啲架撐都幾多，哇！激光劍一嘢扯咗去，大炮雷射炮全部齊晒，咁幾銀啊呢架嘢？22,000 yen， 即係千零蚊左右，都 OK 喎。如果係有合金成分嚟講，千零蚊都 OK 嘅。好，咁之後咧就係呢一個真骨雕嘅 Ultraman Tiga Power Type 哇！我都唔記得咗，原來佢未出啊。佢成日好似都有一兩隻咧，啲唔同嘅 form 拖好耐都唔出啦。咁到呢個 Power Type， 即係 Tiga 就齊晒噶咯，係咪？3隻 form。咁你見到 Power Type 咧，就係零舍咧大隻啲啊，條腰好粗啊，咁樣。因為咧就當年就揾咗個比較強壯啲嘅 Suit Actor 中村浩二先生去着嘅，咁所以呢一隻咧亦都係會同呢個 Multi Type 係好唔同啦，會大隻好多啦，粗身好多啦。咁都感覺到呢個 Power Type 真係好有 power 嘅，咁希望嗰啲膠件啊，佢腰部嗰啲膠件同膊頭啲膠件就唔好再爛啦。好，之後咧亦都係 SHF 有呢個 Luckless 啊，咁今年咧 Ultraman Omega 裏邊嘅支援怪獸啦。哇，睇慣 DX 嗰隻咧，而家出翻 SHF 咧，好似有啲怪怪地，條腰好長好瘦啊！呢個係好呈現翻嗰個皮套感嘅，即係我哋個玩具 DX 咧。就整到成隻機械人咁樣啊！咁呢個就真係似翻皮套嘅，咁可以拍埋去 Omega 度一齊玩嘅。咁我咁樣見佢啲上色都幾靚，因為隻嘢咧都有少少好似啲浮世繪嗰啲風格㗎。咁呢隻嗰個上色都幾靚啊！咁之後咧亦都係 SHF 有呢個 Superman 咁喺個James Gunn 咧執正咗呢一個嘅
DC 電影之後咧，咁啊首套作品啊就係呢個全新嘅 Superman 啊，咁Alex Chap 咧唔知點解佢啲真人樣咧有陣時都炒地車咁，呢個好似都個樣有啲怪怪地係嘛，好奇怪又講唔出咩咁奇怪啊。不過佢又做咗個布斗篷嘅啊，正面都還好嘅嚇。咁啊，由於啲都係咧全身都係緊身衣嘅即係角色啦，咁變咗佢啲關節咧係有啲機械人有啲核突嘅。好啦，之後咧就嚟到呢一個1月份嘅 Tamasylation 雲限產品啊，咁啊首先咧就出場嘅有 Alex Chap 嘅布洛連40週年紀念再版 version 啊，有咩分別啊？哇喺個胸肌嗱，咁我睇到啦，即係最大分別就係多咗個40週年嘅地台啊。咁喺個龍珠40週年紀念地台啦，咁隻嘢應該就冇乜分別嘅。哇，真係大隻得好恐怖，啲比例錯晒。咁呢個比例咁錯嘅布洛連咧，就係佢賣點之一啦。當年呢隻嘢咧，好似係都炒嘅，係咪啊？好似係嗰啲咩聖地牙哥動漫節限定定咩？總之呢隻嘢，總之係當年係炒嘅。咁而家大家就可以有機會可以再買多次咯。好，之後有個 Alex Chap 嘅 Kamen Rider Gabu Blaster Tosoru Form 呢個雪巴形態啊，咁啊身上邊咧就好多嗰啲甜筒咁樣嗰啲啦，雪糕脆筒咁樣啦，話把冰劍添喎。嗱，好老實啊，呢個 form 我覺得好肉酸，勁奇怪呢個造型。咁但係咧，因為佢用呢個 form 咧嗰個嘅限制比較少啦，同埋中期佢有一段時間咧。就因為變唔到做加布啊，心理裏邊有啲影響啊，同阿半斗嗌交咧，咁所以呢個 form 咧中段時間都用咗好長時間嘅，咁啊同埋啲上色都 OK 嘅，成身金屬色，哇！呢一個咧可以講話係我自己啦嚇，唔好講你哋啦，我自己咧即係呢個1月裏邊咧最期待嘅產品啊，就係呢個 Alex Chap 真骨雕製法 Kamen Rider Saiga。何潤東啊，哇！即係嗰陣時候咧訂呢隻嘢係勁難訂啊，迅速咧係截訂嘅，我都好辛苦先揾到朋友幫我日本可以即係訂到一隻啊！哇，何潤東啊大佬，哇，型到不得了啊！咁啊呢隻咧1月16號咧就會發貨嘅，咁到陣時同大家再慢慢去研究下呢隻嘢啦吓。好，接住就有呢個 Metal Robot Tamashii 啊，咁 Wing Gundam 啊。哇，都賣到19,800 yen 喎，有啲貴雞嘢喎 Wing Gundam， 哇，都幾靚喎，好修長嘅線條。咁啊，呢隻 Wing 咧都整得幾好。咁啊，Wing Gundam咧呢排都成日見到啦，因為同好多嘅即係食品啊，或者好多嘅活動都有聯成嘅。喺香港成日都見到 Wing Gundam 嘅存在。咁啊，Wing Gundam喺香港咧亦都係即係除咗骨 Gundam之外啦，Wing Gundam都有一個好人氣嘅角色啦。哇，呢隻嘢都有啲靚喎，叔叔都有少少心動添。好，之後有呢個聖衣神話 EX 啊，呢個鳳凰座一輝大着咗獅子座嘅黃金聖衣。嗱，因為咧漫畫版最尾咧咁，可以打呢個睡神同埋死神啊嘛，咁佢哋嗰啲聖衣咧就俾人打到爛晒啦，咁最尾就即係黃金聖鬥士咧就係幫佢哋啦。咁當然啦，紫龍冰河同埋星矢咧就有翻射手座、水瓶座、天秤座啦，成日都着噶啦。咁阿信咧就着咗處女座，咁一輝咧就九唔搭八地咧着咗個同佢好似冇乜拉楞嘅獅子座聖衣。呢個係我多年都覺得好奇怪嘅。哇，呢個樣幾靚喎，流血梗係隻眼撐住咁，好辛苦啊！咁你之前都有買過獅子座，有買過呢個一輝，咁其實都唔需要專登買呢隻嘢咯，即係除非你要呢啲 effect parts 嘅啫。咁同埋咧，佢着獅子座呢套衫咧，都係一頁半頁啫嘛，梗係一嘢已經俾人哋整碎晒件聖衣，所以呢隻嘢有少少無謂嘅。好啦，好快咧，同大家睇咗呢個1月份啊，2026年啊，新一年有啲咩嘅玩具打頭陣啊。咁呢個月份咧，就因為日本新年啦，再講多次啦嚇，咁所以就出嘅嘢就好少啊，即係大家都忙於出去拜年啊、返鄉下啊咁樣咧，咁所以就玩具會比較少啲，咁啊唔緊要啦，當休息下啦，咁係啊，2月份咧就係呢個 Project LED 啊打頭陣嘅宇宙刑事 Infinity 產品推出啦，咁所以2月份咧應該就會熱鬧好多嘅。
好啦，咁啊，今集咧就暫時就講住咁多先啦，再喺度祝大家咧新嘅一年咧，咁啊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個個買到自己中意嘅玩具啦。好，今集暫時講住咁多先，希望條片都幫到大家咧，睇下呢個月份咧點樣去使自己嘅錢啊吓。好，咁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拜拜。